歌咧，即係攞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成績啦，99分啦。我知道啱啱即係呢一個禮拜短啲一個禮拜咧，其實呢個喺網上面嘅 QQ 報告成為咗 YouTube 熱搜嘅 No.1，俾啲掌聲啦，各位。係啦，有冇啲説話想同翻大家講啊？好多謝大家，今日好係現場對住大家一齊唱一個歌，真係覺得好開心。好，咁我相信咧更加會放嘅，因為現場嘅氣氛好好㗎嘛，係咪？一齊咁啊！哇，好似想跳舞咁樣喎！好，將個舞台交俾黃哥，謝一個嘢。多謝大家，將係自己嘅人好，我哋一齊開心喎。
有冇啊？多謝晒，俾多啲掌聲，咁多，即係我哋咧有這一個嘅，好啦，嚟到咧即係我哋10強戰會嘅微信，不如有請晒你啲兄弟姊妹們出嚟好唔好？好啊，好，呢個時候我哋再一次有請我哋中聯好先生嘅心啦，你好台上面，好啦，咁啊，仲一嚟到舞台上面啦，好，咁啊，如果晒黃樂，咁啊 Gary 啦，兩位姐姐啦，南洋啦，金海啦。仲有黃振啦、劉洋啦、子瑩啦，好，我哋有啲嚟到舞台上面嘅，因為咧接住落嚟咧，我哋將同我合照嘅，除咗舞台上面有10強嘅單位咧，就係同大家見面之外，咁我哋再次請埋咧兩位師姐今日有喺舞台上面，包括李佳同埋安雅希。不如咁啊，我哋男仔喺前面有冇？因為嚟緊都多人嘅。好，除咗之外，不如我哋請埋咧，我哋嚟緊嘅評審之一，周 Sir 周國峰老師。當然唔少得啦，就係電視廣播有限公司機器劇製作高級經理嘅我哋嘅總監製吳科華先生。你舞台上面咧影呢一張大合照嘅。好，咁啊咁多位先嚟俾我哋嘅大會攝影景分一齊啲前埋，好咁啊博博一齊咧，向右手邊影起。好，咁啊不如攞扎花先啊，要唔要啊？係啦。好，大家咁多位一齊望望我哋正中間前方嘅大會攝影先。好，跟住我哋另外一位大會攝影師。好，跟住咧，我哋場內嘅朋友特別放翻咧你手機之後，俾我哋後面嘅記者朋友影低啊先。所有朋友，我哋將你燈牌啊、手機啊擺低少少先啊。係啦，唔該晒，多謝大家合作啊。好，我哋望望後面記者朋友，中間嘅朋友影翻一相。好，再冇多張相啦。好，我哋再望望正前方啊。好，除咗呢張相之外啦，咁多位繼續留步啊！我哋咧亦都要再一次咧多謝晒啊！東九城贊助場地咧，令到我哋個活動咧得以成功舉行嘅。呢個時候我哋再請埋啦，新鴻基地產銷售及租賃代理有限公司租務部助理總經理石文傑先生上來，同我哋影翻張大合照。有請石生。好，不如咁啦，我哋大家俾多啲掌聲，台上咁多位嘅朋友。因為嚟緊咧，我哋嘅賽事咧都會繼續會停嘅，因為咧我哋都會繼續俾心機餘下嘅一啲賽事，咁啊去到最尾睇咧我哋嘅歐風之戰。好，跟住落嚟咧，我哋繼續留步啊，要影埋一張相嘅，我哋再請埋咧電視廣播有限公司營業市場及營業部副總監黎俊生先生嚟到舞台上面，影埋呢一張大合照嘅。Thank you， 多謝。好，我哋繼續望望正前方，俾我哋嘅大會攝影翻張相先啊。好，大家繼續留步啊！不如咁啦，嗱，我哋今日現場有啲 video 喺度噶嘛，嗱，一陣間咧我就會講，即係聽晚8點鐘，咁啊，大家就繼續講埋中年好聲音3，好唔好？好，準備就緒。嗱，聽晚大家星期日晚8點鐘飛出來，繼續留意中年好聲音3。多謝晒各位。接住落嚟啦，不如咁多位台上嘅嘉賓啦，同埋咧參賽者，我哋嚟到好埋下個，我哋同現場所有嘅 fans 一齊影翻張全場大合照好唔好啊？咁嘅朋友，如果想影張相嘅朋友咧，可以嚟到舞台上面，都係揾翻個靚位嘅。唔該晒我哋嘅工作人員，可以咧準備就緒，幫幫手啊！好，唔該晒。好，我哋可以去到舞台下方。咁幾多朋友咧可以稍移入我哋個舞台上面啦，係啦。
即係收條報已經覺得即係咁啊！如果排之際啦，見到咗提醒大家啦，香港國際公司同去熱省仲要中年好先生，係星期日晚上8點鐘飛出來就會過境，聽晚嘅賽事非常之緊湊，將會有10強之戰，有星夢嘅合唱賽事。咁到時啦，我哋10個嘅中年好先生嘅單位會聯同啦，星夢嘅畢業生咧係各自組隊咁啊獻唱嘅。咁聽晚大家準時收睇。家家老師同埋安娜希咧都係照坐嘅，係啊，咁啊女仔坐，男仔再前面踎踎，係啦，咁我哋影到呢張大合照。咁啊有牌嘅朋友就可以呢個時候係你哋表演嘅時候啦。影埋我哋嘅喎。咁啊其實咧，除咗正面方見到咧，我相信咧，我哋個鏡頭咧，大會攝到好歪嘅。咁啊，左右兩旁嘅 fans 啦，上嗰個 fans 都見到嘅。如果大家有所有嘅應援牌咧，大家拎出嚟啦，係時候啦，話俾大家聽，大家有幾支持我哋中年好聲音3。好，呢個時候咧，大家可以一齊望望我哋嘅記者朋友同埋大會攝影見翻呢一張全場大合照。我哋嘅歡呼聲同埋尖叫聲唔好俾佢停啦，因為嚟緊嘅賽事非常之激烈。咁而家咧，5月11號，我哋中年好聲音3嘅登峰之戰亦都係要比賽，都會唔知咧去到睇得到邊咧係最新評價。頭先喺記者會上面啦，即係都同大家講過啦，大家留意住啦，咁呢啲其他嘅好多唔同情況，將會係參與遊戲就會有機會免費得到門券㗎啦。好，再一次多謝晒大家嘅蒞臨，同埋咧多謝晒東港城我哋嘅場地贊助，令到我哋今日嘅10強嘅見面會咧係順利舉行嘅。再一次多謝晒大家嘅參與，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中年好聲音3，拜拜。
출산이 잘하니까 누가 살고가 누가 약간 잘하는데 이거